我啲貓字啊。阿彌陀佛。咁就喺我講經之前呢，咁我想大家一齊念呢個開經偈嘅。咁啊，我讀一句，咁啊，大家讀一句啦。先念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阿彌陀佛，多謝大家。咁啊，各位善知識，大家好啦。咁啊，好榮幸呢，就被呢個香港佛教協會，香港佛青佛教青年協會咁就請咗我過嚟同大家一齊分享佛法嘅。咁啊，冇諗過會有咁多人嚟嘅，咁所以我就都會有啲緊張嚇。咁不過唔緊要，今日就準備充足嘅。咁我就盡我嘅努力呢，咁啊將佛陀傳、佛陀嘅一生咁啊好簡單、好簡略咁同大家介紹啦。咁點解話好簡單、好簡略呢？咁其實呢部經呢，就真係可以講749日嘅，講到愛回家大結局呢，都仲可以講落去嘅。因為佛用一生嘅時間呢嚟經歷嘅事蹟，利用我喺兩堂書嗰度演繹出嚟呢，呢個係唔實際嘅，亦都係冇可能嘅。咁喺開始之前呢，咁我呢兩堂書咁就只會講一啲重點啦，同埋入邊嘅一啲相關嘅佛法義理嘅。咁喺開始之前呢，我想講下我嘅一啲 expectation 嘅，我嘅一啲期望、一啲希望嘅。咁希望就係希望啦，現實就係現實啦。我知道希望同現實係有個差距嘅，不過我都好想分享下我嘅希望。咁我希望大家呢，唔係為咗嚟上堂而嚟上堂嘅，我希望大家係為咗追求一條更加開心嘅路，一條解脫嘅路而嚟嘅。如果你學佛係諗住淨係上堂而嚟呢，咁樣係增加知識嘅啫，唔係為咗解脫嘅。咁我諗住大家學佛呢係攞嚟用嘅，因為人生無常嘛。咁我唔係喺度嚟娛樂大家嘅一個演講者啦。咁冇意義嘅事我亦都唔想費心太多嘅。咁大家喺世間已經夠苦㗎啦，仲要喺度聽我講3粒鐘，講咁多概念又要記咁多嘅話，咁係唔值得嘅。咁記唔記得又唔知啦，聽完就算啦。聽大多反而可能對修行冇幫助，又或者冇準備依教奉行嘅，而咁樣嘅説法呢，我覺得係唔契機嘅，同埋會引發兩區算嘅。咁上堂係用嚟增加知識嘅，解決煩惱呢係放下嘅，而唔係增加嘅，所以兩者係有好大嘅差別。咁你話態度會唔會一樣？態度一定唔會一樣。點解呢？如果你係為咗成佛而嚟聽書嘅，咁你從一開始呢，你就會諗住將你所學到嘅嘢係攞嚟利益人。如果我講得唔清楚呢，你會不安嘅。如果我講嘢前後矛盾呢，你一定會發問嘅。咁就好似一個蕩失路嘅人，咁佢難得佢攞住張地圖啦，咁樣行山，咁佢就蕩失路，咁就見到個警察喎，咁難得見到個警察，咁佢就走去問個警察啊，我點樣先可以去到邊度？我要翻屋企啊，蕩失路好慘。咁個警察阿 Sir 咧，咁就話俾佢聽啦，咁你轉左，咦？但係左邊冇路喎。咁佢話你去邊度？咁但係地圖上個地標冇喎。咁你嗰陣時好自然咧，就會同阿 Sir 講：等等阿 Sir，你頭先講嗰度好似有啲唔清晰喎，可唔可以再解釋下究竟條路應該點樣走？即係阿 Sir 就話：係啊，之前嗰度你個地圖係舊嘅，之前嗰度冇路，而家鋪咗條橋有路啦。咁你就當堂就會安心晒，因為你知道條路係點樣去走嘅。咁多聞，我哋成日都話多聞分集，如理作意，我哋要聽多啲。咁其實多聞唔係嗰一份知識嘅增加，而唔係地圖越多冇用嘅。你咁多地圖擺晒喺度，你都唔識走。最緊要就係識點走。多聞講緊嗰一份係修行上應該要知道嘅技巧同埋嗰一份抉擇。咁今次同樣地，我哋講佛陀傳啦。咁我要講嘅就係，我唔係為咗講佛陀傳而講佛陀傳嘅。
我講唔完冇所謂嘅，因為我哋點樣我哋都冇可能講得完噶啦，係咪？咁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明白佛陀傳入邊當中嘅精神。最緊要就係要了解佛，學習同佛相應。相應兩個字好緊要，呢個就係我哋呢兩堂書入邊最大嘅目的啦，就係同佛相應，去了解佛陀嘅知見啊，去悟入佛陀嘅知見。咁你譬如你了解一個歷史人物啊，你可以講好多佢嘅事蹟啊，佢嘅成就啊，但係未必可以同佢本人相應喎。咁譬如講舉玄奘法師為例啊，玄奘法師未去印度之前，佢係國師嚟嘅，唔知大家知唔知道？皇帝嘅老師嚟嘅。咁佢弘法利生已經係完全無掛礙嘅，已經係好頂尖嘅一個法師嚟。咁但係當大家覺得佢好掂、光宗耀祖嘅時候，玄奘法師係仍然去印度取經。大家雖然知道佢嘅事蹟好勁、好巴閉，但係同佢個心係完全唔相應。有邊個會知道玄奘法師佢對自己嗰份實修係咁有熱誠，真係要去印度取嗰本《瑜伽師地論》彌勒菩薩所說嘅，而去翻譯過嚟，翻譯晒所有嘅經典，而做咗我哋咁偉大嘅人物。咁我哋又可以相應幾多分呢？譬如愛因斯坦去發明咗咁多嘢，發明咗我哋嘅電燈啊，咁但係我哋淨係知道佢有啲咁樣嘅嘢，發明咗咁多嘅嘢，做過咁多嘅嘢，但我哋又同佢嘅智慧可以相應幾多分呢？佢嗰份聰明。咁我哋淨係可以喺隔離話好犀利啊，好勁啊！咁但係我哋其實一樣都可以試下相應，慢慢，我哋有嗰份知見就可以見到佛所見嘅嘢，做到佛所做嘅嘢。我哋要同佛心心相印，要見賢思齊，學習佛，有同樣嘅心，同樣嘅見解，我哋就可以做到同樣嘅嘢。其實點解我哋見唔到佛呢？而家點解我哋見唔到佛呢？因為佛叫我哋做嘅嘢，我哋一樣都冇做。佛叫我哋唔好做嘅嘢，我哋樣樣都做晒。咁就算佛陀喺你隔離，日日陪住你呢，你都唔會叫做見到佛嘅。你同佛唔相應，你同佛冇緣，你都唔了解佛，你又點可以見到佛呢？點可以話你自己見到佛呢？色相音聲係虛假嘅，你見到嗰個唔係真正嘅佛。佛陀有一次呢，佢就喺一個樹林嗰度，咁啊攞住啲稻草，佢就對住一班比丘講，佢就同嗰比丘講就話：見緣起則見法，見法則見如來。點解啊？明明如來就喺你眼前，點解要見緣起、見法先至見到如來呢？就好似我喺大家面前攞住支原子筆咁，你見到原子筆先至見到道源，咩意思呢？你明明我咪喺度咯，點解你要見到原子筆先至見到道源？你見到嗰個道源可能係一個年輕人，瘦瘦地，或者有啲營養不良，係嘛？咁你未必真正見到我嘅內容啊！你見到嘅只不過嘅表面，你根本唔知我係邊個，係嘛？你唔識我。你要真正咁見佛，你就要徹底明白佛嘅內容，你要修行成佛，只有佛先係同法完全相應。你阿羅漢可以同法有5分相應，我哋話5分法身嘛，戒定慧解脫知見。菩薩都可以同法相應，但係唔係全部。但係佛呢，就係同法完全相應嘅，只有佛先可以，因為佛就係法嘅呈現。咁佛嘅行為係冇唔如法嘅。我哋要睇佛陀傳呢，就係要睇佛陀嘅行為啦。咁我哋如果每明白多一分法性呢，我哋就見多一分佛。我哋要見全分嘅佛呢，我哋就要明白全分嘅法性。咁我哋就要成就佛果啦。咁所以我希望我講佛陀傳嘅同時呢，就可以將法嘅味道帶出嚟。咁法味帶咗出嚟啦，真佛就可以喺此處現全身。咁好啦，咁我哋可以依家正式開始講我哋嘅佛陀傳。佛陀傳嘅開端呢，係由菩薩下身開始嘅。咁邊位菩薩啊？咁就係釋迦牟尼佛嘅前身，佢個名就叫護明菩薩大士。咁護明菩薩呢，佢唔係一般嘅菩薩嚟嘅喎，佢就叫做一生補處菩薩。一生補處菩薩呢，就係仲有一期嘅生命呢，就可以登上佛位啦，補上佛位啦，咁就可以成佛啦。咁二時咧，呢個菩薩咧就同兜率天咧就諗住下生人間。兜率天係一個天界嚟嘅，天堂想下生人間，想成佛。咁經雲就話啦，二
爾時菩薩在兜率天宮將欲下生，先以五事觀察世間，云何為五？菩薩下生人間唔係就咁下生嘅，佢要睇下個環境係點樣樣，佢先至下生嘅。咁佢有五種現象去觀察世間嘅，咁係邊五樣呢？一觀遠祖，去睇下自己嘅祖先啦；二觀時節，去睇下嗰陣時有啲咩情況係出現緊嘅，係咩時代啦，冰河時代、侏羅紀時代。三觀方國，周圍嘅國家究竟係咪打緊仗啊？做緊啲咩呢？四觀近族，自己係咩人？係白人係黑人？五觀母氏，即係母親嘅背景。咁呢段經文係出自呢個義淨法師所譯嘅《根本說一切有部必初嚟毗奈耶》，即係比丘尼律嗰度出嚟嘅。而另外一本經咧，大乘經典咧就叫《佛本行集經》。咁入邊就所述嘅五事有少少唔一樣，但係大致上就相同嘅。咁入邊嘅五事就係第一地點啦，第一時間啦，第二地點啦，第三國家啦，第四家庭啦，同埋第五父母嘅。OK。咁我比較中意呢個佛本行集經嘅分類，因為好似比較順啊，咁所以我會用呢個版本嚟同大家講述嘅。咁我講菩薩下生嘅五事呢，就係基本上就係講呢個印度嗰陣時嘅背景係點樣樣啦。咁大家都知道佛教講因緣和合啦，有一個好嘅因配合一個好嘅緣呢，咁事情呢就會比較成功嘅。咁所以啲嘢成功與否呢，後邊係需要有編排嘅，而唔係冇編排嘅。而呢咁嘅編排呢，又或者呢咁嘅抉擇呢，目的就只有一個嘅啫，就係為咗利益更多嘅眾生，同埋令佛法久住於世嘅。咁就好似呢個係一個譬喻啦，啲人放煙花咁，啲煙花好貴嘅，咁你唔會揀喺凌晨時分啲人瞓晒嘅時候，你去走去放煙花噶嘛？因為啲人瞓晒就冇人睇到啦。咁你又唔會揀喺懸崖下邊將個煙花放落去噶嘛？咁座山後邊嘅人又睇唔到啦。咁你梗係會喺過時過節啦，天氣好啦，大家食完飯嘅時候呢，出嚟散步嘅時分，咁啊出嚟放煙花啦。咁放煙花仲要喺座山最高處，喺個海中央放，咁大家先至睇到。咁啲煙花好貴呢，就譬如佛陀出世呢，係好珍貴，8000萬劫難遭遇，好稀有嘅。因為你放煙花可能放幾百萬咁，好貴嘅。咁你唔會喺凌晨時分放煙花呢。就好似你唔會喺恐龍時代啊、侏羅紀時代、冰河時期咧，佛陀唔會喺呢啲地方呢咁嘅時期出世嘅。因為個個人咧都冇條件開悟，人類個腦都未曾發達，淨係佢喺度打獵啊咁樣樣。咁你同佢説法就好似對牛彈琴咁，咁係冇用嘅。咁佛陀唔會喺呢個時候出世。咁你放煙花唔會對住懸崖下邊放咧？呢個就譬如佛陀唔會喺一啲奴隸階級啊，即係喺印度社會最低層嗰啲位置咧，去出世去成佛嘅。因為你嘅影響力係好有限嘅，你俾社會欺壓啦，你又人哋睇唔起你啦，你又度唔到啲上層階級嘅人啦。咁你梗係會喺天氣好啦、過時過節啦，大家食完飯散步嘅時候咧，出嚟放煙花。咁個社會有好好嘅修行風氣啦，大家都準備追求真理啦。咁佢哋最需要佛法嘅時候咧，菩薩先要下生嘅，仲要係喺社會嘅階級入邊最高處，貴為皇族，眾人嘅目光注視之下咧，出家修行成佛。咁就好似喺座最高嘅山海嘅中央佢先至可以遍照於十方，去到最遠嘅地方。咁所以護明菩薩咧，去選擇喺咩時候出世咧，就點樣出世咩地點咧，就好重要嘅。嗱，咁我哋先睇下五事入邊嘅第一樣啦，時間。咁菩薩究竟係選擇咩時候出世呢？咁喺呢個《阿毗達摩論》入邊咧，就有分析過時間呢樣嘢嘅。咁有冇一樣嘢叫真正嘅時間？冇一樣嘢叫真正嘅時間。時間係基於事情發生嘅過程，由一點去到另外一點安立出嚟嘅概念。譬如我由呢一點去到另外一點。我數拍子，係嘛？咁我哋可以稱之為一秒由秒數去到分鐘，去到幾多個鐘、幾多日、禮拜、年，乃至到世紀。咁佢嘅出現呢，就係靠一樣嘢嘅啫，就係事件嘅發生。無論係我嘅 click 啦，鐘上面嘅滴嗒滴嗒聲啦，或者你個錶上面嗰個咁嘅數字嘅圖案嘅轉動呢，
每一件事咧，我講經每一粒字，任何一件事嘅肯定咧，就會產生過去、現在、未來，咁時間嘅概念就會出現啦。咁我哋喺度討論菩薩咩時候出世咧？重點唔係咩時辰八字啊，阿佛係咩星座㗎，咩年月日啊呢啲嘢。重點應該係放喺印度隨着時間嘅變動咧，有啲咩事件係正在發生緊嘅。而因為呢啲事件咧，佛陀必須要喺嗰個時候出世。第一，當時印度咧就出現咗好多挺修行人嘅。咁呢啲修行人咧都係善根深厚啊，有啲係成就禪定嘅外道啊，有初禪、二禪、三禪、四禪，去到四禪八定嘅都有。乃至有啲修行人係成就神通嘅，天眼通、天耳通、他心通，乃至到五通自在飛行嘅仙人都有。所以呢個時候咧係修行人成就嘅時期嚟嘅。再早啲、再遲啲都冇咁多嘅，係具足修行人嘅時期。乃至到苦行外道咧，自己折磨自己身體啊，由印度嘅左邊碌去印度嘅右邊啊，呢啲人都有嘅。嗰個時候更加多。第二點就係印度當時嘅人民咧，思想係極為發達嘅。咁喺市面上咧就出現咗好多五花八門嘅論説啦。咁其實大家就係想脫離當時佢哋社會階級最高層嘅婆羅門種咧嗰種迷信嘅思想，因為佢壟斷教育制度。咁佢就建立咗好多種論説啦，嚟解説呢個宇宙人生嘅真理嘅。咁啊有譬如有呢個唯物論啊、唯心論啊、自然論啊。有啲人就相信永恆啊，有啲人就唔相信啊。有啲苦行外道啊，有人拜地、拜水、拜火、拜風，好多種外道。六師外道有64種邪見。咁大家都有追求真理嘅心嘅，差就差在係冇正法嘅出現嘅啫。當時咁，所以第二係具足追求真理嘅人。你再早啲、再遲啲，譬如而家咁，你追求錢多㗎，唔係追求真理㗎嘛。你再早啲你又追求食物啊，追求安穩嘅啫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就係最啱㗎啦。咁第三點咧，就係我哋話世間冇苦咧，佛法係會衰敗嘅。咁而喺印度嗰陣時嘅客觀條件咧，苦係特別明顯嘅。咁印度社會嘅框架咧，就係由四姓種族嚟去支撐，導致到所有嘢咧係走向一個極端啦，同埋唔平等嘅。點樣極端？點樣唔平等咧？我陣間就話俾你大家聽啦。咁四姓種族咧，分別就係婆羅門種、剎帝利種、吠舍種同埋首陀羅。咁婆羅門種咧就係地位最高嘅，中文就叫做祭司啦。咁佢哋嘅工作咧就係掌握神權啦，同神溝通啦。咁所以佢哋喺印度嘅地位係個權力啊，係被視為同神一樣嘅，即係咩啊？即係萬能。咁佢哋係可以壟斷教育制度嘅。嗱，佢教乜嘢咧？人哋就要學啲乜嘢噶啦。佢哋會占卜啦。咁占卜就係話乜嘢做得，乜嘢唔做得。咁佢係做種種嘅祭祀嘅。咁婆羅門咧，佢係唔使交稅嘅。喺呢個國家嗰度，佢係唔需要交稅嘅，因為人哋相信咧，佢每日嘅誠心修行咧已經還清晒所有債務啦。咁同埋印度嘅人係唔可以判婆羅門種嘅人死刑嘅，乃至到體罰都唔得嘅。因為婆羅門種係神聖不可侵犯嘅。咁同埋印度人相信咧，如果你贈送啲土地咧，呢個其實幾好笑。贈送啲土地俾婆羅門種咧，你可以解除自身嘅一切罪業嘅。咁你又唔使收噶啦，你俾啲土地啲婆羅門種就得噶啦。咁所以婆羅門種嘅人咧係擁有大量嘅地產嘅。咁啊，成日有人送地俾佢，啲人好多罪業。咁好明顯呢啲咁嘅傳統制度咧，就係啲婆羅門種為咗利益自己而編製出嚟嘅嘢啦。因為佢可以壟斷教育噶嘛。咁就係呢啲咁嘅橫行無忌嘅婆羅門種咧，就喺印度嗰度打橫嚟行，做咩咧都稱為係神嘅意願啦。咁佢哋係擁有係絕對嘅權力嘅。咁除咗祭祀之外咧，婆羅門種就係啲宮廷入邊嘅文士啦，譬如星相學家啊、數學家啊、科學家啊、教師啊。現今社會就都有公務員嗰啲。咁啊喺20世紀嘅上半橛咧，婆羅門種係佔咗印度社會嘅職位，印度政府嗰個職位大概係75%嘅，因為佢哋係被給予最好嘅教育啦，同埋最好嘅機會。咁而最麻煩嘅一樣嘢就係、是，你一世係婆羅門種咧，永遠都係婆羅門種啦。
咁你嘅後代都會係婆羅門種啦。如果你唔係婆羅門種嘅話咧，你永遠都唔會做到婆羅門種。如果你做咗奴隸嘅首陀羅種咧，咁啊 bad luck 啦，你要下一世先可以晉升嘅機會。咁呢個其實就喺起跑線上建立贏輸嘅制度，就係令到啲人唔積極嘅，令到啲人去 hea 嘅。咁大多數嘅呢個低層人士咧，即係奴隸階級啊、廢社階級啊，咁從一開始咧個心就係無奈啊、絕望啊，同埋對社會充滿仇恨嘅。咁所以都唔難理解點解印度咁多罪惡嘅。咁印度第二種貴族咧就係剎帝利啦。咁剎帝利就係皇族，亦都係武士階級。由武士階級去到皇族都係剎帝利。咁剎帝利族咧就有權威去統治人民嘅。咁佢從事軍事啦，咁佢哋咧又叫做土地主，咁國家所有嘅土地咧都係自己嘅私有品嚟嘅，咁人民咧就係為咗服務佢哋而生出嚟嘅一啲勞工咁啦。咁王嘅權威咧，王權咧喺印度除咗啲人民自己犯罪之外咧，去判邊個死刑就佢想殺邊個就殺邊個啦。咁譬如有一次啊，波斯匿王咧，咁佢就因為有人冇問訊啦，好少嘅事，有人對佢冇禮貌啦，又唔係冇禮貌，即係冇問訊嘅，唔睬佢啫。咁啊起咗殺念啦，咁佢殺咗人啦，咁啊叫啲殺手去殺佢。咁點知對方其實係龍神嚟嘅，佢下身人間去到啲法會嗰度，咁點知佢係人間嘅王啫？咁啊唔知道虧，咁最後梗係殺唔到佢啦。咁第三個階級咧就係叫做吠舍，就係屬於平民、農民。又或者係商人嘅，咁啊長期俾呢個強權欺壓嘅一個階級嚟嘅。咁雖然吠舍階級咧都可以好有錢啊，咁但係佢係冇任何嘅政治權力嘅，佢哋係連讀書嘅機會都冇嘅。咁跟住落嚟要講咧就係最後一個階級啦，咁啊叫做首陀羅，即係奴隸。咁佢哋係佔印度人口最多嘅50%，咁地位亦都係最低嘅。咁原因就係因為係古印度亞利安那族統治嘅時候咧，戰敗打輸咗嗰一班後代嚟嘅，佢哋係嗰班後代嚟嘅，即係印度以前嘅原住民。咁佢有個名嘅，就叫做達薩華爾拿。咁佢哋係冇特權不特止啦，佢哋仲唔受國家嘅法律啦、宗教啦、政治啦，佢冇呢啲保障嘅。咁佢哋主要係從事一啲被人認為係低賤嘅工作啦。咁譬如農業啦、畜牧業啦、打魚啦、打獵啦、傭工啦、洗廁所啦，乃至到做奴隸嘅。咁現今社會咧就可以話行行出狀元啦。咁但係首陀羅嘅工作咧喺印度從開始、中間到最後咧都係最下賤嘅。點解咧？因為印度政府根本就冇俾佢哋晉升嘅機會。咁受到婆羅門教嘅洗腦教育啦，咁成個社會咧都係公認。首陀羅嘅出現咧，唯一目的咧就係為咗做奴隸服務大眾嘅啫，即係一種最下賤嘅人嚟嘅。咁呢個係已經成為呢個印度嘅常識嚟嘅。咁喺婆羅門嘅經書入邊咧，佢哋有一本叫《摩奴法典》咧，就係睇住佢哋嗰啲行為嘅。咁佢哋就依住呢啲行為嚟睇住個社會噶啦。咁就有一段咁樣嘅記載嘅。佢話初生嘅人就係首陀羅。咁咩叫初生嘅人咧？即係佢係第一個喺呢個地球嗰度出現嘅就係首陀羅族，就係奴隸階級啦，係嚟服務大眾嘅。假若他們以罵詈嘅語言侮辱在生嘅人，在生嘅人即係其他嘅種族，你吠舍啦、剎帝利啦同埋婆羅門，那就要斷他的舌頭啊！假若他們再舉在生的人的名或姓來侮辱，那就要用燒紅的鐵針插入他的口中。假若婆羅門的指示他不接受，咁王者咧就可以用熱油灌入佢嘅耳同埋佢嘅口入邊啦。咁呢啲就係當時印度社會嘅常識嚟嘅，大家都係認為呢套嘢係 work 嘅，同埋呢套嘢係正常。咁基本上婆羅門係首陀羅族係冇自由啦，係最悲慘、最苦惱嘅一群人嚟嘅。咁所以先需要佛陀嘅下身啦，嚟改變當時嘅唔平等嘅狀況。咁再講啦，第四點。最後關於佛陀點解選擇喺呢個時候下生呢？就係因為關乎於大家開悟同埋弘法利生嘅一個問題嘅。第一，因為當時印度咧係未曾發明文字嘅，只有語言但係冇文字嘅。咁所以當時嘅人民咧係冇我哋咁多概念喺個腦度啦。但係大家有好多時間冇咩玩，唔知得我哋咁忙咁多娛樂。
佢哋嗰個 CPU 啊 （Central Processing Unit） 嗰個腦好似個電腦咁。我哋比如佢個 CPU 就好似同我哋差唔多，但係佢哋處理嘅嘢咧就少我哋好多好多。一個妄想少，第二個佢個腦好清明，咁樣嘅腦咧係比較容易開悟嘅。就好似以前嘅五比丘咁，咁佢從來冇聽過佛法嘅。我哋聽嘅佛法都比佢哋多好多，但係佛陀同佢講嘅一席話咧，就已經可以令5個人當下斷盡煩惱成阿羅漢開悟。咁因為當時嘅人係障道因緣少啦，所以具足障道因緣少嘅人，咁佛陀就選擇喺呢個時候出世啦。第二點就喺佛滅後咧，經典嘅傳承咧，就係由呢啲記憶力超強嘅印度人啊，腦袋特別清明嘅人咧，以念誦嘅方式咧嚟傳承落去嘅。咁到咗公元3世紀咧，印度就開始出現咗最早嘅文字啦。而佛教背誦三藏嘅真人咧，亦都趕得切將思想記錄成文字，咁啊出現咗最早期嘅巴利文佛典。咁我講背誦三藏嘅真人，咁嗰啲人其實而家都有嘅，喺斯里蘭卡啊，喺緬甸啊，咁佢哋背三藏咧係可以一路背一路背一路背，幾日幾夜，佢唔停咁樣喺度背咧，都背唔完佢個腦入邊裝得晒嗰啲嘢。而家仲有啲咁樣嘅人喺度。咁嗰啲係背三藏嘅真人 ，OK。咁接住落嚟呢，我哋就講下菩薩下生所選擇嘅地點同埋國家啦。咁好簡略咁提供啲資料俾大家啦。咁釋迦牟尼佛就喺迦毗羅衛城嗰度入胎嘅。咁迦毗羅衛城呢，就連同釋迦族嘅10個小城邦呢，就位於印度同尼泊爾嘅交界嘅。咁啱啱就喺喜馬拉雅山個雪山嘅南麓，即係南邊嘅山腳。咁由於淨飯王咧，佢係一個英明神武嘅王啦，佢哋智性德高，政治修明啊，呢度寫。咁所以迦毗羅衛城嘅名咧，佢成個國咧叫迦毗羅衛國咧，就係依住呢個迦毗羅衛城嘅城主淨飯王而起噶啦，因城而立嗰個國名嘅。咁而當時迦毗羅衛國咧就係一個好強大嘅國家嚟嘅。咁佛嘅家族咧，又講下啦，又喺4姓種族入邊嘅剎帝利種嘅，即係皇族武士階級。咁父親咧就係淨飯王啦，頭先講咗。咁淨飯王咁母親咧就係摩耶夫人，就係隔離國迦毗羅衛城隔離有個城叫拘利城嘅。拘利城有個王嘅叫做善國大王嘅公主嚟嘅，就係隔離國嘅公主嚟嘅，叫摩耶公主。咁淨飯王嘅祖先咧，連續6代咧都係王者嚟嘅。咁而淨飯王就係第7代嘅王。咁連同淨飯王同期嘅國王咧，咁佢哋有3個，咁佢哋啲名都好搞笑嘅。咁分別就係白飯王啦、豆飯王啦，同埋甘露飯王，好似好食咁。咁佛下生嘅時候咧，就叫咗佢做悉達多啦。悉達多太子，悉達多就係一切事成就咁解啦。因為佛一出世嘅時候咧，國家就即刻興盛啦。咁再講下悉達多嘅嗰啲兄弟啦。佢有個細佬就係同父異母嘅，佢個姨母所生出嚟嘅，就叫做難陀。咁佛嘅堂弟咧有好多個嘅，咁包括有阿難陀啦、佛陀嘅使者啦、調達啦，即係提婆達多啦，之後破壞佛教嗰個人啦，摩訶男啦，即係後來釋迦族嘅王，亦都曾經係5比丘之一嚟嘅。有嘅阿那律啦，持戒第一嘅。我哋佛經成日有啲咩第一咩第一咧，其實好有意思嘅。佢話持戒第一嘅意思咧，就係全個地球咧持戒第一就係呢個人啦，係好高地位。咁有婆娑咧同埋拔提嘅。咁後嚟咧，悉達多太子咧同埋耶輸陀羅咧，佢個老婆啦就生咗個仔叫羅睺羅啦。咁呢個就係佢個好大嘅家庭啦。咁菩薩用5事觀察世間之後咧，咁佢見時機成熟啦，就喺夜晚黑咧就入咗摩耶夫人個肚嗰度入胎啦。咁當時咧欲界嘅所有天人咧就去到摩耶夫人個肚嗰度，咁啊同佢灑淨啦，咁啊同佢清淨個肚啦。咁當時摩耶夫人咧就見到有一隻6牙大象啊，一隻大象入邊有6個牙嘅，咁佢就咬住一朵白色嘅蓮花。咁從自己個右脅嗰度咧，即係發夢啦，入咗自己個身體啦。
咁啊，當二之時咧，大地就出現6種震動嘅，就即刻地震啦。咁一切世間大光普照。咁而呢啲咁嘅瑞相咧，經典話就係因為菩薩嘅慈悲引致啦，同埋菩薩佢修咗好耐嘅福報，所以會地震啦。咁佛話咧，凡世間地震咧有6種因緣嘅，經文有講嘅。咁第一種因緣咧就話，夫地在水上，咁個地咧就喺個水上面嘅。咁水止於風，個水咧就依止啲風而去喐嘅。風止於空，個風就止於呢個大環境嘅。咁空中有時大風自起，則大水擾。如果個風一喐嘅時候咧，咁個水就喐啦。咁大水擾咧，則普地動，是為一也。即係佛陀都好識地理呢啲嘢嘅。佢就觀察到世間原來點樣要地震呢？就係咁樣嘅因緣啦。咁而家我哋嘅科學家就探索到地震係地殼變動啦。咁但係佢哋都唔知道即係點樣預測到地震呢一樣嘢係幾時發生，係點樣去預測到去防備嘅喎。咁而最近呢，好似2014年啦，咁有位俄羅斯同埋日本嘅科學家呢，咁佢就研究到原來地震嘅時候呢，個大氣層上邊咧就會釋放咗一種叫做氡嘅一種氣體嘅。咁佢就係由地殼下邊嗰啲嘢放出嚟，會裂開，咁就會升咗上去個大氣層嗰度。咁其實佢係大環境都喺度變動嘅，即係地震嘅時候。咁我覺得俄羅斯同埋日本嗰個科學家都係一個啱嘅方向啦，因為佛陀都係咁樣講啦。咁我諗都係咁嘅因緣啦。咁啊，第二種因緣咧都幾得意嘅，就係有一位開悟嘅比丘，或者開悟嘅比丘尼，或者一啲神、一啲天人。咁佢就觀水入定啊，佢入定觀水性多，地性少，咁個地就喐啦。以前高僧傳都有嘅，高僧傳有啲比丘尼入咗山洞入邊修行開悟嘅，咁佢想試下自己神通，之後一喐，之後大地震動。有呢啲咁嘅個案嘅。咁第三咧就係從兜率天下生人間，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啦。咁啊，大地就震動啦。菩薩入胎嘅時候咧，咁大地就會震動啦。咁第四咧就係菩薩出世嘅時候，第五就係成佛嘅時候，第六就係轉法輪，第七就係佛陀決定要往生要捨壽啦，入涅盤嘅時候，第八就係已經入咗涅盤，已經無餘涅盤啦。咁喺嗰個時候咧，大地又會震動啦，因為世間頓時失去依靠。咁佛陀入胎，菩薩入胎之後咧，就安住咗喺正念正知嘅境界之中啦。咁夫人就因為菩薩嘅大威德力咧，咁突然之間咧就遍身都充滿喜悅，乃至到能夠捨棄世間嘅一切慾樂。咁譬如一個人佢得到一樣嘢係比以前所擁有嘅嘢更加好嘅。咁佢就好自然就會貪新忘舊，捨此執彼。你要一個人放下其實唔難嘅，只要你令佢睇到更好嘅嘢，得到更好嘅嘢，佢就自然會放。你揾大富翁，你有幾多錢又如何？我俾咗500蚊你，我話你而家即刻要放下，咁你就會放下，因為你信得過我嗰500蚊嘅價值，係毫不猶豫。同樣地，我哋喺度講我哋嘅貪嗔痴煩惱，我叫大家放下，點解會難呢？因為大家未睇到值得你去放棄你所愛嘅嗰一份值得。譬如你念佛嘅時候，你會打妄想，但係你數銀紙嘅時候，你從來都係一心不亂嘅喎。你嗰個價值，呢個係價值嘅問題。你黃金鋪地唔緊要，你要嘅你要屋企入邊嘅銀紙，你都唔要黃金鋪地，你唔信啊嘛。咁所以佛教係好實際嘅。譬如我話呢度有1000蚊攞住1000蚊喺個門口嗰度，我話嗱，你唔好聽經啦，你出嚟啦，我俾1000蚊你啦。咁你出唔出嚟啊？有幾多人出嚟啊？我見到你想舉手，你會出嚟噶嘛？你攞完咪翻入嚟咯，咪繼續聽咯。呢個叫實際啊嘛，係咪？嗱，1000蚊唔出，10000蚊啦。實出啦啩，10萬蚊一定出啦。即係你可以睇到你個道心值幾多錢啊？明唔明？咁所以佛法係好實際嘅。
你要放下，你先要有具足放下嘅因緣條件。咁點解啲菩薩可以割肉餵鷹啊、捨身餵餓虎啊，做到啲咁難以置信嘅嘢呢？啲菩薩係心甘情願嘅，佢唔係被逼嘅，佢覺得有價值，佢先至去捨嘅。佢做得好開心，佢捨一期嘅生命，佢可以未來成佛，呢啲叫智慧。咁當時夫人呢，就係因為菩薩嘅入胎得到大快樂，咁佢繼而就可以將世間一切嘅慾樂咧頓然放下。咁夫人醒咗之後咧，咁啊好快樂啦，咁就即刻將呢件事話俾大王聽啦。咁佢話：哇，好難得啊，大王好稀有啊！有邊個可以同我解呢個夢咧？有大象入咗我入會協啊咁樣。咁當時咧，淨飯王就請咗8個婆羅門教入邊嘅大占夢師啊，即係去占相啊、去卜夢啊嗰啲人啊。咁佢就根據自己嘅教系入邊嘅經書記載啦，咁全部論議之後咧，就有個結論啦。咁佢就話係一個偈嚟嘅。若某人夢見白象入右脅，彼母所生子，三界無極尊。如果一個人類嘅母親咧，佢發夢見到一個白象入咗自己個肚入邊咧，咁嗰個咁嘅母親佢所生嘅孩子咧，就係三界之中最聖嘅、最無上、最尊貴。之後能利諸眾生，願親悉平等，度脫千萬眾於心煩惱海。咁即係呢位咁嘅無極尊咧，呢個咁嘅聖人咧，佢就可以度脫一切嘅眾生啦。仲係佢個心係完全平等嘅，完全開悟嘅。咁意思就係話，夫人會生個仔啦，當來就會成佛，就係一個聖人嚟嘅。咁呢個係一個大喜訊。咁呢個大王聽到自己會做人阿爸啦，咁就非常之開心嘅。咁啊，因為當時夫人已經成50歲啦，咁自己又冇仔女，仲要馱住一個聖者。咁基於大王踴躍歡喜嘅緣故咧，咁大王就喺迦毗羅城嘅四門嗰度，迦毗羅城嘅四門出邊嗰度佈施啊、供養啊。佈施供養啲咩人咧？任何人都供養。供養啲乜嘢？飲食啊、衣物啊，供養啲屋啊、牛馬啊、象啊、羊啊，供養啲車啊。任何應有盡有嘅佈施，全部都有。咁好快，夫人嘅消息、懷孕嘅消息咧，就傳遍成個國家啦。咁大家都好隨喜夫人嘅懷孕啦。咁啊，因為有嘢送同埋有着數啊嘛。咁夫人懷胎嘅情況咧，就根據星雲大師所著嘅《佛陀傳》記載啦。咁夫人係變到同其他女人簡直係兩回事嚟嘅。因為夫人每日咧都係好安詳、好安樂咁樣喺度過日子啦。佢已經遠離咗世間一切嘅憂惱啦，啲貪嗔痴啊、虛偽嘅心啊，好似完全熄滅咗，好似開咗悟咁。咁夫人開始變得唔中意喧鬧嘅地方啦，淨係喜歡喺嗰啲幽靜嘅山林河池嗰度散步嘅啫。咁根據呢個《佛本行集經》同埋聖嚴法師所著嘅一本書叫《佛母摩耶》咧，咁菩薩住胎嘅時候咧，太子住胎嘅時候咧，摩耶夫人咧，係能夠顯大神通添，無論係咩男女老幼啊，一切俾鬼迷惑嘅人呢，咁惱亂上身啦，甚至一見到夫人呢，就回復正常啦。咁乃至到一切病人啦、黃種病啦、瘋癲啦、皮膚病啦、癌症啦、腫瘤都得啊，劇痛啦，只要夫人用手摸下你個頭呢，咁或者夫人接觸過嘅藥草啊、樹葉啊，咁所有人咧都通通好翻晒。咁從此之後咧，夫人就變咗呢個迦毗羅國嘅吉祥物，咁就廣受一切人民嘅歡迎啦。咁啊，時光飛逝啦，摩耶夫人懷胎咧就將近10個月啦。咁善國大臣咧，即係佢阿爸啦，咁就依住呢個印度嘅習俗咧，咁啊派咗個使者去淨飯王嗰度。咁啊，要求大王批准摩耶夫人係返娘家生仔嘅，咁啊就可以安住喺呢個藍毗尼園嗰度，同自己嘅家人一齊共聚天倫啦。咁當時淨飯王為咗安排呢個夫人返娘家生仔咧，咁佢就準備咗呢個最隆重嘅儀仗隊嘅，咁就仲犀利過迪士尼嗰啲巡遊車幾百萬倍嘅。點解咧？嗱，佢準備咗2萬隻象啦，1萬隻馬啦。仲用種種嘅寶物嚟掩飾身體嘅，黑色嘅馬，之後佢嗰啲尾咧長到拖地嘅，即係用金色嘅鞍啊、靴啊咁。1萬架寶車啦，咁每架寶車咧就4匹馬力嘅，
即係4隻馬，咁有2萬個勇士，咁全部有鎧甲啊，着晒喺個身嗰度嘅，咁喺夫人後邊喺度保護住夫人，咁啊左右咧就有1萬嘅寶車，入邊載住1萬個飛奔，咁外圍咧即係萬萬聲嘅，全部1萬個鄉將、1萬個力士左右圍繞，乃至到步行力士咧，唔係騎馬騎象嗰啲咧，都有1萬個，咁啊全部都係着鎧甲啊，攞兵器嘅。咁啊，加上無論呢個龍頭大鼓啊，一路打鼓，一切樂器咧，簡直就係陣容鼎盛，無量莊嚴，威猛無比嘅。用幾多形容詞都形容唔到啦。咁啊，據聖嚴法師所述咧，善國大臣咧就竟然用咗相似嘅陣容咧嚟迎接自己個女嘅。咁啊，好開心啦！咁啊，終於翻到屋企啦。啊，咁摩耶夫人咧翻到娘家嘅期間咧，善國大臣就同佢嘅夫人藍毗尼啦，咁啊希望喺迦毗羅衛城同埋拘利城之間比較近拘利城嘅一個地方咧，就建立一個園林嘅。咁啊，因為係呢個藍毗尼夫人所起嘅一個主意啦，一個 idea 啦。咁呢個園林咧，最後就叫咗做藍毗尼園嘅。咁就係佛陀未來出世嘅一個地方啦。咁春天咧，好快就到啦。咁園林入邊嘅花草咧就顯得異常茂盛，咁啊開晒花好靚咁。咁啲太陽照耀之下咧，咁啊花園入邊嗰啲流水咧，嗰啲聲啊好清澈啦，又閃閃發光啦。咁一切嘅花樹果樹咧，隨住微風嘅吹動咧，就好似同人揮手一樣啦。咁夫人就同好多宮女啦，就喺個院入邊喺度遊步，就喺度散步。咁啊走勻成個園林咧。由一棵樹去到另外一棵樹，咁啊其中入邊有一棵樹咧就特別靚喎，咁嗰棵樹就叫無憂樹。咁個樹下個樹咧，樹身上下就好對稱，個比例就好好喎。咁成棵樹入邊咧就有佈滿晒青色嘅葉啦，一半青色一半綠色啦，咁啊翠紫相輝啊，就好似孔雀嘅羽毛一樣咁靚。咁呢棵樹開嘅花咧，就非常之微妙動人啦，個個聞到都會產生呢個喜悅嘅感覺嘅。咁夫人見到呢棵樹就好開心啦，咁咪一步一步好安詳咁樣去行到呢棵樹嗰度嘅樹下。咁因為菩薩嘅威德力啊，呢一幕好重要啊。咁嗰棵樹咧嘅樹幹就好自然咁樣去垂到呢個摩耶夫人嘅面前啦。咁摩耶夫人咧就見到呢個咁嘅樹幹啦。咁佢就用隻手好輕輕咁樣晾喺個垂咗落嚟嗰個樹幹嗰度。咁菩薩咧就從胎中從座而起，即係菩薩喺個胎嗰度好似打緊坐咁嘅。咁啊從座而起咧，咁就立刻喺夫人嘅右脅嗰度咧就出咗世啦。咁啊出咗落嚟啦。咁當時有地震啦，咁啊一切世界又大光普照啦。OK。咁一般人生仔咧，我哋話呢個世界所有母親生仔都好偉大嘅，咁就會經歷呢個10級嘅痛楚嘅。咁咩叫10級咧？我就舉3個例子啦。1級就係撞瘀咗嘅痛，你5級就係俾火燒嘅痛，8級就係敲門電擊嘅痛，10級咧就係俾澳洲有一種水母啦，有啲特殊嘅毒素啦，叫雙型水母，去擊中你咧。咁啊9成9休克嘅，咁呢個係10級嘅痛。咁而另外一種10級嘅痛咧，就係生仔嘅痛啦。咁而摩耶夫人咧，因為菩薩嘅威德力咧，生仔嘅時候係冇痛嘅，咁反而係好安靜歡喜，身受大樂嘅，係好開心添，即係完全係對比嚟嘅。咁菩薩啱啱出世咧，就已經能夠雙腳立地噶啦。咁唔單止咁，佢仲可以開口講嘢，佢就話：我此身形從今日後不復更受，於母脅中不入胎餓。咁啊，我從今以後咧就唔會再出世啦。咁我就唔會再入母胎啦。於是此事於我最末後生，我當作佛。呢個係最後一期嘅生命，我未來就會成佛啦。好殊勝嘅畫面。咁啊，除咗菩薩講完嘢之後啦，佢就四方各行7步，之後行咗28步。咁啊喺四方嗰度咧，又重複啦。佢就話：世間之中，我為最勝，我為最勝。我從今日身分已盡，我從今日咧已經唔會再出世啦。咁我從今日已經唔會再出世，講咗4次。
咁當時虛空咧就有兩條水柱啦，去洗滌菩薩嘅金色之身啊。咁啊，天雨妙花，咁處處都係妙花嚟嘅。咁啊，天上就突然之間有好多音樂啦，咁啊，好開心咁慶祝。咁其實佛法入面咧有好多表法嘅，每一件事嘅出現咧，佢如是這般咁樣去出現，佢入邊一定有法嘅含義喺入邊。咁佛陀所成就嘅法咧，成就嘅果報咧，我哋叫做一切世間未曾有法，係未曾出現過嘅喺呢個世間，係不共世間嘅，係特殊嘅，係好稀有嘅。咁點解佛陀一出世，你問啊咁唔一樣咁特別咧？佛話一切唯心造。如果你個心係唔一樣嘅，你個心係特別係殊勝嘅，咁你嘅果報亦都唔會一樣。因為佛陀佢所收嘅嗰個果報，佢唔係一身兩身，佢係無量身。佢唔係收人天嘅果報，佢唔係收解脫生死嘅果報，佢係收菩薩行最難嗰種修行，仲係最後一期生命嗰種業力因緣。咁所以佛陀出世咧就好自然咧，好正常地咁就有咁多瑞相啦。咁呢個絕對唔係偶然嘅，呢個係收翻嚟嘅。咁有時候我哋見到有啲人啦，佢就具備一啲功德嘅。咁譬如佢有慚愧心，咁你大概都知道啊，佢有慚愧心，咁佢應該仲有其他功德喺後邊，一定係撚埋一齊嘅。咁你同佢相處，即係呢啲就係表象啦。慚愧心就係一個表象。即係個表象後邊有一群功德喺度嘅，係一群人嚟嘅。咁你睇住，咦，真係喎！通常慚愧心嘅人，佢會直心；慚愧心嘅人，佢會知道自己嘅錯；同埋慚愧心嘅人，佢隔離一定會有好多善知識，好容易、好願意去指點佢嘅。呢個係慚愧心嘅人嘅一個特徵。因為緣起法係唔會單獨起嘅，所以你睇到好多嘢，一個撚住一個。咁譬如一個人佢有啲唔禮貌啊咁樣樣，咁你大概都知道佢有邊挺煩惱喺後邊。咁你譬如佛陀，佢咁樣去成佛，佢就一定會有啲咁樣嘅瑞相。而佛陀有啲咁樣嘅瑞相，就一定會成佛。佢個係因果關係嚟嘅，係連埋一齊嘅，一定會有32相。咁但係我哋去睇人，我哋冇100%嘅一個掌握佢哋嘅背景，又唔可以做100%嘅判斷。我哋要好實際，我哋有幾多掌握就做幾多種判斷。我唔會話我睇過你啊，你喺我面前蠢過一次咁樣，或者醒過一次，我就永遠話你係一個蠢人，或者永遠話你係一個醒嘅人。我唔會將一個人咁樣概念化嘅。就好似以往有拘留孫佛在世嘅時候，七佛如來有個叫拘留孫佛。咁有個人咧就煩惱極重嘅，咁誒破口大罵去鬧佛係禿頭、光頭佬咁樣。咁但係有邊個人會知道呢位仁兄其實佢個內心係有不退轉菩薩嘅果位？佢嗰個菩薩善根係點樣打風都吹唔甩㗎啦，佢係唔會落三惡道嘅。所以你以為話咁樣鬧佛你死緊啦，你下世咁唔會喎，原來，因為佢個心已經係決定咗。咁我哋唔會立亂去判斷人，我哋無法知道人哋嘅背景。有時候你連自己係邊個你都唔知，會咁樣嘅。咁我哋必須要明白緣起嘅變化入邊有第二種啦。第一個就係嗰個人佢本身個善根就係好厚嘅，咁你冇辦法判斷佢。第二種就係佢本身唔係好厚嘅，你確實判斷啱嘅，但係下個禮拜咧突然之間就變咗人。變咗樣，哇！收到成咗佛，咁你就冇辦法判斷啦。因為緣起嘅變化，我哋冇辦法掌握嘅。咁譬如呢個優波離尊者係慢噶嘛，大家都知道優波離尊者係慢嘅。但係轉眼間變成天眼第一喎，有冇人估到先？因為全世界睇嘢最清嗰個就係天眼第一噶嘛，咁就係優波離尊者，但係慢嘅。咁第二個就係周利頻陀騎，周利頻陀騎尊者佢係掃地成阿羅漢嘅，佢一句偈都背唔到嘅，但係經過佛陀嘅教法，7日又可以唔成阿羅漢。咁所以我哋冇辦法去判斷一個人係絕對係點樣嘅。咁佛話你只要成咗佛，你先至可以去判斷人。咁如果唔係人哋嘅大功德，你睇唔到；人哋嘅小過失，你就蒙騙咗自己隻眼。咁蝕底嘅就會係自己。OK。咁而家都差唔多，我想休息10分鐘，好唔好啊？大家係
係啦，OK，休息10分鐘再講過。阿彌陀佛。飲啖水先。唉，聽日打風。我喺度飲啖水先。唔使，喺度等。係啊。係本正先，阿彌陀佛。啱先啊。
好，咁啊，翻嚟講我哋嘅佛陀傳啦。咁咧，夫人生咗太子之後咧，好快個消息咧就傳到去呢個迦毗羅衛城啦。咁啊，大王就知道咗啦。咁夫人咧就連同太子咧就告別咗拘利城咧，咁啊紛紛就回宮啦。咁而當時咧就有一位證到五神通嘅仙人咧，就叫做阿斯陀仙。咁阿斯陀仙咧就喺六欲天入邊咧，六欲天入邊有好多層嘅，咁就有6層嘅。咁其中有一層就叫做33天，咁佢就喺33天入邊嗰度居住嘅。咁啊，阿斯陀仙咧就喺嗰度住緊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就見到所有嘅天人咧都好歡喜喎，歡喜踴躍，不能自勝，即係自己都控制唔到自己咁開心嘅。咁啊，揚聲高叫啊，呼叫啊咁樣樣，咁啊好奇啦，咁啊問啲天人啊，咩事啊，大德，咁點解你哋咁開心啊？咁啲天人就話啦，啊，阿斯陀仙，你唔知咩？喺閻浮提啊北方嘅雪山之下，釋迦族入邊有一個城，個城叫做迦毗羅。咁城入邊咧有個淨飯嘅國王，咁佢就生一個仔。咁個仔啊極大尊貴，極大端正。咁佢身係黃金色嘅，咁啊具32相80種好。未來咧呢位大菩薩一定會成佛轉法輪，去説法嘅時候咧，所有眾生同佢有緣嘅咧，生老病死苦啊、憂愁苦咧都可以度盡啦。呢個係極大嘅喜事。咁阿斯陀仙聽到咁之後咧，咁佢對菩薩就生起咗一個尊重心啦，最極嘅尊重心啦，同埋好大嘅信心啦。咁即刻，阿斯陀仙有神通啊嘛，就喺忉利天嗰度隱身一落咧，就落咗嚟地球印度嘅阿斯陀山嗰度。因為阿斯陀仙咧，佢係嗰陣時迦毗羅國入邊一個好大嘅一個大善知識嚟，大家都覺得呢個阿斯陀仙咧係阿羅漢嚟嘅，都係開悟嘅一位人嚟嘅。咁其實佢唔係嘅，佢淨有神通嘅啫。咁阿斯陀仙咧落到阿斯陀山咧，咁啊一隻手擳起佢個使者叫那羅陀，咁啊再嚟呢個空間轉移或者隨意門，咁一去咧就去到呢個迦毗羅城嘅附近啦。咁去到迦毗羅城附近咧，咁往昔仙人佢以前去入去呢個迦毗羅城咧，佢係飛入去嘅。咁但係佢今日咧就要見呢個天人大師啊，咁佢為咗尊重咧，咁雖然佢係仙人，佢已經好老啦，咁佢都選擇步行入宮嘅。咁呢個時候迦毗羅嘅人民咧，因為佢哋以前見到仙人識飛噶嘛，咁啊咦點解仙人今日唔飛嘅咧？咁又好嘈啦，又喺度吵吵鬧鬧啦。咁見到仙人一嚟咧，咁全部都靜晒啦。咁大眾見到仙人去到宮門咧，咁啊好奇怪啦！我話點解行路入嚟咧？咁咩原因咧？咁個個啊跟到仙人去到城門嗰度。咁仙人就話啊，我要去見大王，咁同個守衛講。咁啊大王聽到仙人會嚟咧，咁啊好歡喜啦，咁啊批准，咁啊入咗宮啦。咁啊淨飯王咧離遠咧見到仙人咧，就即刻從座而起啊！因為淨飯王係特別尊敬嗰啲修禪定啊嗰啲咁嘅外道嘅，咁佢就即刻去迎接仙人啦。咁啊將仙人擺喺一個好高嘅座位嗰度。咁仙人坐低咗之後咧，大王就頂禮咗仙人個雙足，咁啊恭敬頂禮尊者咁話啦。咁啊仙人就話啊，希望大王常得安樂。咁大王就問啦，啊仙人今日點解你會嚟啊？點解嚟探訪我啊？咁樣係咪有啲咩需要啊？係咪唔夠衫着啊？係咪冇嘢食啊？咁仙人就話唔係，咁我係為咗我冇嘢需要，冇嘢缺少，亦都唔係冇衣服。我今日咁遠行過嚟咧，就係想睇下大王你嘅太子嘅。咁希望大王可以俾我睇下太子嘅相貌啦。咁樣咁大王咧就話：咦，而家童子瞓緊覺喎。咁咧，仙人佢咧就即刻話大王啦：啊，唔好以為童子瞓緊覺，童子其實久遠以嚟咧已經斷除咗瞓覺噶啦，佢係入定嘅啫，佢係晝夜喺度安樂利益一切眾生嘅啫。咁啊，即刻叫佢出嚟啦。咁大王聽到仙人咁想見佢啦，咁瞓緊覺都要叫佢出嚟，咁啊即刻命令所有人打掃佈置莊嚴佢嘅宮殿啦。咁仲呢個好奇怪嘅行為，仲叫晒所有釋迦族嘅大臣啊、眷屬啊嚟圍繞嚟一齊親近仙人啊，佢係覺得一件好特別嘅事情嘅。咁呢個時候咧，摩耶夫人咧就抱住太子，企圖就將太子個頭咧就放落去仙人嗰個雙足嗰度，諗住頂禮仙人。咁
因為我哋佛教最高嘅禮儀咧，就係用個頭咧嚟頂禮人哋嘅雙足嘅。咁而家印度人就係掂一掂個頭，掂一掂你嘅腳，咁佢就唔會將個頭頂落去嘅。咁當時咧，呢個摩耶夫人咧就抱住太子噶嘛，咁佢就想將太子個頭咧安落先人嗰個足嗰度啦。咁因為太子佢威德力好大，咁佢一擺落去嘅時候咧，佢個身體自然回轉，咁啊嗰隻腳咧就對住先人啦。咁連續3次咧，咁就係咁樣又轉嚟轉去，咁又擺又轉咁樣。咁就係先人第一次見到菩薩嘅金色之身，咁喺佢面前轉嚟轉去，咁佢真係可以睇清楚啲啊嘛。咁係端正可愛，咁個頭咧就好似一個寶蓋咁嘅，好似一把遮咁樣嘅。個鼻又直啦，又圓啦，佢啲肢節比例咧全部都係好靚嘅。呢個佛陀佢以前係王子嘅時候好靚嘅。咁先人咧就同大王講啦，佢話：大王，你唔好將太子個頭對住我啊！太子個頭唔應該對住我嘅，唔應該對住我隻腳嘅，我個頭應該頂禮太子嘅足嘅。咁先人咧就即時用呢個印度最高嘅禮儀啦，佢就整理衣服，偏袒右肩，即係好似偏袒右肩，好似攞隻右手嘅臂出嚟，咁啊右膝着地，咁啊將太子嘅足咧就掂咗一掂自己個頭啦。咁之後咧就坐翻喺個座位嗰度，咁啊將太子咧就擺咗喺大髀上面，慢慢觀賞嘅。咁啊隨後啦，大王就將好多嗰啲寶物咧，就諗住即刻供養先人嘅。咁先人受咗大王嘅供養之後咧，即刻又將啲寶物咧供養太子喎。咁大王就對先人嘅態度咧好好奇，好唔知道佢做咩。咁點解會大得對太子咁尊重咧？咁先人就話俾大王聽啦，咁佢喺33天上面啊，見到天人對太子咁歡喜踴躍咧，仲預言呢個人係具足大人相貌，有32相80種好嘅，所以未來一定會成佛。咁太子一長大咧，一定會出家。咁大王聽到咁咧，咁佢就即刻好憂愁啦，因為佢想太子繼承皇位噶嘛，咁佢就唔希望太子出家。咁大王就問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太子唔出家嘅？咁先人就話：大王點解你咁問啊？咁大王就話：全國嘅嗰啲婆羅門咧，都話太子一定會成為呢個轉輪聖王嘅。咁咩叫轉輪聖王咧？轉輪聖王就係而家我哋個地球有好多王啦、總統啊、咩啊咁樣係唔同嘅國家啦。咁轉輪聖王咧就係統領地球嘅，即係一個王就夠啦。咁嗰陣時，佢話如果太子唔出家嘅話咧，佢一定會成為唯一一個王，而嗰個王就會統領地球啦。咁所以我就唔希望太子出家啦。咁話，咁先人就同佢講啦：大王你要知道，全國嘅婆羅門咧都喺度妄語啊，因為太子嘅相貌咧唔係轉輪聖王嘅相貌，轉輪聖王係冇呢啲相貌嘅，轉輪聖王係冇80種好嘅，轉輪聖王淨係得32相嘅啫。因為80種好係更加細微嘅，係轉輪聖王所冇嘅。咁呢個先人咧，仲即刻入禪定，仲觀察太子。先人嘅禪定好犀利，咁佢就知道太子35年後咧就必定成佛。咁講到呢度咧，知道冇辦法聽到佛陀嘅教誨啊，佢知道自己老啦，佢知道自己已經年近8歲，將會死啦。咁佢聽唔到佛陀嘅教誨咧，咁佢失大珍寶，即時就涕淚悲泣，喊到冇辦法控制自己，失控咁樣。咁人生唏噓啊，無常迅速啊。咁大王見到先人咁激動咧，就連自己都喊埋一份喎，竟然。咁佢自己喊埋一份咧，乃至到摩耶夫人又喊，佢啲大臣又喊，佢啲眷屬又喊，乃至到宮中大大小小嘅人咧，咁全部都備受感染，咁哭成淚人。咁大王就即係雖然佢唔知咩事，但係佢都會喊。咁佢就問先人：太子係咪有啲咩災難啊？大家見到太子都皆大歡喜，唯獨得尊者你涕淚悲泣嘅咧。咁先人就同大王講啦，佢話：大王，我今日見到嘅太子係稀有難得啦，就好似呢個優曇缽羅花。咩叫優曇缽羅花？無花果入邊嘅花咁啊，係無量無邊億萬年先至出現一次嘅。一出現嘅時候，仲係好少時間先至會出現。咁諸佛世尊亦都係如是啊，因為出世難得啊，無量億劫啊。咁太子一定會成佛，成佛又一定會轉法輪。我好悔恨見唔到太子成佛嗰個光彩
我一生空過啊，失大利益啊，我冇幾耐又會離開人世，所以見到太子一方面又喜悅，一方面又憂愁。咁啊，大王其實你又唔使擔心嘅。咁啊，太子啊冇任何唔吉祥。大王善得人身啊！大王你今世做到人，仲喺生到個太子，真係好好啊！今後咧一定大獲福利啦、法利啦、財利啦，咩利都得到晒啦。咁其實講到呢度，我覺得先人佢嗰個求道之心係非常之強嘅，佢想求開悟嗰個心係好強。無奈就係只差一點點，幾十年佢就冇辦法聽到佛法，其實好慘嘅。雖然佢見到菩薩金色之身啊，接觸到太子嘅身體啊，但係佢哋就係冇辦法聽到佛法。你生喺佛前，生喺佛後都係唔好彩，但係你生喺佛前呢，就更加唔好彩。如果你生喺佛前仲見到太子咧，就更加唔好彩。就喺你眼前咁樣失去咗呢個咁嘅無上大寶，你就係差一點點。你先人係具足神通噶嘛？佢如果一聽到佛法嘅話，佢即刻就可以開悟，即刻就可以了生脫死。但係佢就係差嗰幾廿年，佢就見唔到太子啊，所以極為悔恨嘅，真係會揼心口嘅，非常之傷心嘅。有神通又如何？佢有神通識飛，但係冇佛法，佢頂多都係飛嚟飛去上下天啊，咁落下地啊，都未能夠超越生老病死。咁先人就係明白到呢一點，所以先咁傷心。咁我哋比先人就真係幸福好多啦，起碼我哋有法啦，佛陀留低咗一條可以解脫輪迴嘅一條道路嘅方法俾我哋啦。咁就如先人所講，係真係好難遇到嘅。咁但係我想講嘅就係，依家有好多修法嘅人啦，係為咗求神通，而冇神通咧，係唔會吸引到佢哋嘅注意力嘅。咁我就覺得神通唔係唔好，不過神通係唔夠勁嘅。今世有，下一世又要再修，咁又有咩意義呢？咁其實解脫係最好嘅，因為你一證咧就永遠證到噶啦，一解脫咧就永遠得到解脫噶啦。咁如果你係為咗神通而學佛咧，咁佛像放下光，咁你就信啦。咁佛話有四諦十二緣，有八正道，咁你通通都信晒。點解啊？因為佛放光喎，係真嘅喎。咁有一日咁如果有個外道修行人一邊放光一邊教你做壞事。咁佢話冇四諦、冇十二緣、冇八正道嘅，咁你個心就會動搖，因為你當初唔純正。所以我哋要搞清楚，我哋究竟係相信啲乜嘢咯？我哋信入邊係有智慧咯，因為佛法去強調一份信根嘅成就，唔係一味擦勵自己，我要信啦，我要信啦，佛陀好慈悲嘅，佛陀好慈悲。咁就好似我問呢度呢間房入邊有冇蛇？咁你就揞住隻眼話冇蛇，你又唔去睇下有冇蛇？你係真係要睇下呢間房，睇揾全間房啦，冇蛇之後你先話冇蛇嘅。你嗰個信根唔係催眠嘅，你係要由觀察嗰度嚟生起一份智慧嘅。而呢份信根就係佛法所講嘅覺性。佛話世間苦，你見唔見苦啊？佛話有慾望會生起苦，你又知唔知啊？你見到你係信，你知你見，你就會有呢份智慧。佛法講嘅就係呢份咁嘅覺性呢啲咁嘅嘢。咁再講啦咁自從太子出世之後咧，摩耶夫人咧就得唔到呢個菩薩住胎嗰陣時嗰種快樂啦，因為已經離開咗啦。咁一日就瘦過一日，好快咧就已經命終往生咗，死咗。咁升天就去到呢個忉利天宮啦，做咗天人。咁而淨飯王咧就安排咗摩耶夫人嘅妹妹，就係太子嘅姨母摩訶波闍波提嚟養育太子嘅。咁自從太子出世以嚟咧，淨飯王屋企嘅所有財物啊、金銀珠寶啊，都係日日增長嘅。咁淨飯王嘅所有怨敵啊，自然咧就對王咧就生起呢個平等心，乃至到漸漸都係和好嘅，同大王係同願同行嘅。咁國家風調雨順啦，遠離一切災難啦，人民互相尊重孝養父母恭敬師長咁一切都係好安樂、好和平，就好似天堂咁，冇任何差別嘅。呢啲都係因為太子出世嘅緣故，所以大家都得到好大嘅利益。咁佛教話我哋講一樣嘢叫中陰身
大家有冇聽過？因為譬如你一個人去往生咗，咁佢往生咗，佢未去到另外一個生命嘅時候咧，佢中間有一段過程嘅。咁嗰個位咧，我哋就叫做中陰身啦。咁我哋就話貧賤中陰身就不生富貴家。你一個好窮、一個冇福報嘅中陰身咧，係唔會生到一個好有福報嘅屋企嘅。咁若果呢個貧賤中陰身生富貴家咧，就係代表富貴家咧就即將衰敗，明唔明啊？咁因為福報咧，佢相應貧賤啊，你生到去富貴家咧，佢唔會俾你富貴嘅，因為你個福報係幾多咧，你就會享用到幾多。咁所以啲人話個仔陀衰家咧，都有啲咁嘅緣故嘅。咁但係就其實唔係淨係關個仔事嘅，即係你都有份嘅。咁因為呢啲就叫共業，呢啲係因緣嚟嘅。咁啊去到嗰個位，咁你就生到嗰個仔，咁啊又陀衰家，咁啊大家一齊受呢個業啦。咁相反咧，富貴中陰身咧就不生貧賤家。如果生到貧賤家咧，就係代表貧賤家就即將富有啦。咁菩薩本身咧係具足福報嘅人，咁佢生咩家？生帝王家。唔單止令到家庭增長啊，大家快樂啊，佢仲令到國家嘅人民處處都安樂，國泰平安，國泰民安，風調雨順。所以菩薩稱為大人啊，係具有大影響力嘅人，偉大嘅人。咁福報係最高嘅，佢唔單止影響一個家，正確嚟講，菩薩嘅福報應該係影響成個地球嘅，直至到而家呢個佛嘅威力仲喺度顯示緊嘅。仲喺度利益緊我哋嘅正法、像法、末法，一直喺度利益緊大家。咁再講啦，太子話咁快啦，就已經8歲啦。咁大王就安排咗種種呢個國家入邊最犀利嘅老師嚟教育太子啦。咁其中太子嘅一位老師咧就叫做毗車婆蜜多羅。咁啊已經通達晒當時印度嘅一切經論啊、世間種種嘅技藝咧，呢啲識晒㗎啦。係一個印度最有權威嘅一個老師嚟嘅。咁太子咧就喺學堂入邊同500位同學咧就一齊學習啦。咁雖然太子基本上已經識晒所有嘅經典及論咧，咁但係佢都隨順大眾一齊去讀啊，一齊去唱念嗰啲咁嘅音嘅。咁之後大王咧就請咗另外一位通達一切兵法嘅射擊嘅武術嘅大師咧嚟教太子啦。咁啊叫做引天，一文一武。都係印度入邊當時最強、最犀利、最有權威嘅人。咁但係武術咧，太子就唔肯學。淨係話我識晒啦。咁啊，使乜學啫？咁因為當時太子就冇上 P.E. 堂嘅。返學就返咗足足4年啦。咁其實呢個釋迦族入邊嗰啲咁嘅人咧，係唔係普通人嚟嘅？可以話佢哋全部都係神童嚟嘅。因為喺4年入邊就已經學識晒嗰2個當時印度入邊最有權威嘅老師嘅所有嘢，唔係一半嘢，係所有嘅嘢，嗰啲人都學識晒，學得特別快。佢其實唔係今世學嘅，佢前世可能真係兜率天落嚟嗰啲天人嚟，外星人嚟。咁啊，用少少時間就可以 call 翻出嚟，好似火柴咁，一撻就着。太子啊漸漸長大啦，就已經12歲啦。咁有一次咧，太子就同埋眾多嗰啲釋迦族嘅小朋友啊，同埋大王啊，就一齊去出去遊玩啦，一齊去玩啦，去睇下啲風景啦。去睇下呢個農民種田嘅。咁太子係騎住一隻馬，踱落，好清楚咁樣去睇到一個農民喺度耕田嘅。因為當時咧天係好熱，烈日當空。咁啲農民咧個個就上身赤裸咁樣去工作嘅，咁身體又黑啦又瘦啦，啲汗咧流到成身都濕晒嘅。咁啲農民拉打嗰啲耕田嘅牛啦，因為隻牛又攰又慢又好痛苦咁樣，咁一路拉越拉越大力，拉又唔喐咧，就用鞭打啦。咁打完之後咧，佢又唔喐咧，再用條繩箍住條頸，一路拉。因為拉得大力得滯咧，割到啲肉。咁嗰啲肉一破咧，啲血又向下流，流落嗰啲田嗰度啦。而俾隻牛耕開咗嗰啲泥咧，就出現咗啲蟲出嚟。咁嗰啲雀仔咧就見到咁咧，就慢慢喺下邊喺度食蟲啦，又喺度將佢哋開餐咁啊。咁太子咧見到呢個咁深刻嘅場景啊，就好似睇住自己啲親人喺度俾人行刑一樣，咁痛苦。
咁啊即時佢就下馬啦，咁啊驚恨，咁啊點解眾生咁苦咧？咁啊去到一棵樹嗰度，咁啊盤起隻腳，跏趺而坐，咁啊打坐啦。咁呢個時候，太子用呢個最真實嘅心去思維啊，眾生有種種嘅苦難啊，又會有生老病死啊。太子用呢個咁嘅慈悲心，生起咗一個好勁嘅慈悲心，令個心安定下來。咁佢當時放下欲界一切嘅念頭咧，即時就超越欲界，漏盡欲界，就得到有一個叫初禪嘅境界。咁太子就覺到啊，原來我係未超越呢啲咁嘅苦難嘅，未免生老病死嘅苦嘅。嗰陣時太子淨係得12歲嘅啫，佢已經知道呢件事嘅。OK， 咁咩叫初禪？如果太子起個念頭，眾生苦啊，咁就可以入到初禪。咁我哋又入唔入到初禪呢？講禪定嘅境界，我哋先要知道咩叫三界。宇宙入邊所有嘅眾生，我哋可以分成3種，所以就係三界。咁啊，有欲界、色界同無色界。咁佢哋係越高層次就越有智慧，慾望就越少嘅。咁啊，層次最低嗰個咧就係欲界啦。欲界入邊咧就係有6道嘅，就係有我哋天人啦、人啦、阿修羅啦、畜生啦、鬼啊、地獄啊、昆蟲啊，呢啲全部都係欲界嘅眾生嚟嘅。6欲天入邊都有天人，都係欲界嘅。咁佢哋都係有情慾嘅，都係會行淫嘅，都係會一齊咩嘅。咁就係欲界啦。咁啊，再高啲咧就係叫色界。色界嘅意思就係有形色物質身體嘅意思。咁喺呢度入邊咧就只有天人嘅啫，就冇其他眾生嘅。咁就有初禪天啦、二禪天啦、三禪啦同埋四禪嘅。咁喺呢度嘅眾生就唔行淫嘅，冇淫慾嘅，但係快樂嘅程度咧就比欲界更為高、更為清淨嘅。咁離開欲界咧，先可以去到最高嗰個先可以去到色界。咁離開色界咧，先至可以去到最高嘅叫無色界。咁無色界嘅眾生咧就冇任何物質身體嘅，咁佢哋就好似一道光咁樣存在住嘅啫。境界快樂咧，亦都係再微細啲、再清淨啲嘅。佢哋分別係空無邊啦、色無邊啦、無所有啦，同埋非想非非想處天嘅。咁因為呢度所有嘅眾生咧，都係會輪迴啦，會喺三界入邊輪轉啦。咁所以我哋佛教就話，就算你去到邊一界咧，你都係苦嘅。所以三界都係唔會安樂嘅，就好似一個着咗火嘅一間酒店咁樣樣。咁一間酒店着咗火咧，咁大家就梗係會走噶啦。咁上層、下層、中層嘅人都係危險噶嘛。咁雖然自己喺下層、喺人界、喺欲界，咁但係我都唔會諗住走上去總統套房嗰度睇下有咩睇噶嘛。因為我哋嗰個比喻係咁。咁所以你就算喺人界，你都唔會諗住升天啦。喺佛教嗰個角度，你真係走得就走啦。除咗你係消防員，有能力做大菩薩去救人。咁啊，講翻初禪。咁呢種境界咧，唔係好似世尊咁起一個念頭就可以入到嘅喎，就可以修成喎。佢透過無數嘅練習啦，無數嘅打坐啦，定力嘅增強到某一個層次啦。而嗰個層次令到我哋可以降服晒欲界嘅所有煩惱。降服唔係斷，降服啫。咁初禪嘅定境咧，先至會生起嘅。咁有個人我識嘅，佢修咗30年，咁佢每日冇停過打坐嘅，咁佢先至可以去到二禪，係嘛？咁當你去到四禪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人類專注點可以提升到最高嘅時候。咁當你有呢咁高嘅專注點咧，你就可以做到一般人冇辦法做到嘅嘢啊，有神通啊，見到一般人睇唔到嘅嘢啊，唔係見鬼，而係生起一個智慧。去斷除煩惱，喺苦之中見到解脫。OK， 再翻嚟《佛陀傳》。咁太子轉眼間就19歲啦。咁大王咧就為咗令太子唔會生起呢個出家嘅念頭啦，咁就同太子就起咗3個典嘅。咁3個典就係 for 呢個春夏秋冬嘅。咁一個典咧就係 for 春天同埋秋天啦。一個典係夏天，一個典係冬天嘅。咁3個典咧都係令到人哋非常之舒適啊，冬暖夏涼啊，不寒不熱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太子嘅衣食住行咧，樣樣都係最豪華嘅。咁仲有啲宮女啊，日日陪住太子喺度嬉戲娛樂啊。咁啊，希望太子咧沉醉喺五欲之中咧，永遠都唔會出家嘅。咁大王隨後咧仲想幫太子娶一個老婆，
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派咗國師咧，就去呢個摩訶南摩大神嘅屋企啦，即係耶輸陀羅個阿爸個屋企啦。咁佢就去嗰度問準。咁但係摩訶南摩咧就話：釋迦族嘅傳統咧，代代相承。咁有技能嘅人咧，我先可以將個女嫁俾佢嘅。咁啊，依家太子喺宮入邊咁樣長大，溫室長大，日日喺度娛樂嬉戲，又唔學武，又唔學知識，又冇技能。咁我點可以將我個女配俾一個冇技能嘅人呢？咁佢竟然咁樣質疑太子喎。咁大王就好緊張又煩惱啦。咁佢就又唔知太子有冇能力，有冇技能喎。咁啊，日日就喺呢件事嗰度喺度好煩擾咁樣喺度愁啦。咁啊，太子見到大王咁煩惱啦，咁啊問大王，大王又唔肯同佢講喎。咁啊，太子於是咧就自己同大王講，佢話：大王，城入邊你覺得有冇一個人可以同我嘅技能可以較量一下咧？咁樣樣。咁佢唔知點解會咁樣講啦，但係太子就咁樣講啦，可以比試啲技藝咧。咁大王聽到咁咧，就梗係好開心啦。咁即刻咧就安排咗一場同500個釋迦族嗰啲年輕嘅壯男啦，我哋叫童子啦，同嗰啲童子咧去比文比武嘅一個大會啦。咁而摩訶南摩咧亦同時宣佈啊，如果邊個有最殊勝嘅技藝咧，就會將個女許配俾呢個勝出者嘅。咁啊，當時呢個釋迦族啊，乃至到其他姓氏嘅人民咧，都無量無邊咁樣嚟聚集咧，就去睇下呢釋迦童子入邊嗰啲壯男壯丁咧，有邊個係最犀利噶啊？咁個勝出者又會係邊個啦？咁之後咧，呢個比武嘅時候咧，就有人提議呢個毗車密多羅，即係太子嗰陣時嗰個老師啊，叫佢做評判喎。咁毗車密多羅咧就話啦啊。咁太子咧喺文學方面咧就已經係最殊勝噶啦，咁就已經冇人可以比得上去啦。咁應該要試下鬥數學。咁當時眾中咧喺大眾之中咧有一位國內入邊算數最大最勁嘅一個算數師嚟嘅，一切嘅方程式啊，一切嘅算數咧佢都識晒嘅，最為第一嘅叫做安瑞那。咁大眾咧就喺第一場比賽嗰度咧就揾呢個安瑞那大師咧嚟做評判啦。咁啊，一開始咧就請咗一位釋迦族嘅對手啦。啊，太子咧就請咗一位釋迦族嘅對手咧，就同佢出題嘅。咁出題咧就梗係難唔到太子啦。人哋出數學題之後，太子答。咁之後第二輪咧就請咗2位，又難唔到太子啦。3位、10位、20位、30位都難唔到太子。100人一齊出題，難唔到太子；200人、300人都難唔到，最後係500人一齊出題，之後要太子計出嚟嘅，合力出一條題目要太子計出嚟嘅。咁啊出咗咁耐咁樣，咁終於出咗去睇啦。咁太子一計咧，咁啊好似如流咁樣，非常之暢順。咁啊中嗰啲文字出嚟咧，就完全答啱晒嘅。咁之後就太子出題俾500個對手啦。咁500個對手同時一齊去計咧，都冇辦法計到出嚟嘅，因為太子嗰啲數學係非常之勁。咁呢個時候咧，安瑞那大師就好驚訝啦，咁但係內心又同時非常之歡喜喎，好讚歎太子喎。咁自己都上埋場，呢個估唔到，佢又要同太子比下高下。咁其實安瑞那大師係想考下太子嘅啫，咁佢就問太子，太子你識唔識1億以上嘅倍數？咁太子係一路講幾千兆嗰啲嘢，全部講晒出嚟，嗰啲名詞我都唔識嘅。咁佢就好完美咁完全答啱晒。咁安瑞那大師又好啊，呢個你識。咁細如微塵嘅算數又如何啊？咁太子就答啦，呢度有啲長，佢就話：凡7粒微塵就係一個槍塵，7個槍塵就一個兔塵，7個兔塵就一個羊塵，呢係極細嘅東西嚟嘅。7個羊塵就一個牛塵。牛塵7個牛塵咧就成一己，7個己咧就成一虱，己即係嗰啲虱嘅蛋啊，喺度數。咁7個虱咧就成一個芥菜嘅種子，咁7個芥菜嘅種子咧就成一粒大麥，咁7粒大麥咧就成一個手指嘅關節，7個手指嘅關節咧就成一尺，咁2尺咧就成一個簪，咁4個簪咧就成一把弓。5個弓咧就成一丈，
20象就為一色，色我唔知係咩，但係80色咧就名一個驅盧車，驅盧車又大概係1公里咁樣啦。咁8個驅盧車咧就名一由旬，咁一由旬就大概係384里130步嘅。咁大眾咁啊，呢個太子咧，佢就問大眾咧，有冇人知道一由旬入邊有幾多粒微塵？一由旬入邊有幾多粒微塵？點計？咁呢個時候安瑞那大師咧就話好抑鬱啊，好鬱悶啊，咁樣都計唔到出嚟。咁佢聽咁樣太子嘅分析，佢都跟唔到啦。仲有邊個可以知道咧？咁佢就話俾太子咧，太子你快啲講啦，快啲話俾我聽啦。咁啊，太子就開始答啦。咁佢話一個阿閦婆再乘一個那由他，即係1000兆再乘10嘅60次方，再乘20億個那由他，再乘20億個10嘅60次方，再加10萬，再乘60億8000，再乘32億，再乘50萬，乘10萬。咁如是嘅總數咧，就可以堆積一由旬啦。咁多微塵，真係計到出嚟喎。咁啊，冇唔記得太子當時係用心算嘅，仲係佢唔使計數機嘅。當時印度冇計數機嘅。就算依家嘅電腦，你要計咁多個單位，你都有啲難啊，係嘛？因為太多個零，你用幾多張紙或者用嗰啲廁紙嗰啲一卷嗰啲咧喺度寫都好難計到出嚟。咁大家見到太子咁犀利啦，全場嘅觀眾見到太子神算如流啦，咁啊一切人咧都皆大歡喜啊，熱烈鼓掌啊，咁甘拜下風啦。咁仲有好多人將身上嘅瓔珞啊，咁啊獻俾太子啦。咁啊仲將啲衣服啊咁除咗落嚟布施俾太子。咁啊大家都話太子喺書算之中無與倫比，最勝最上。咁接下落嚟咧就俾呢個射箭啦。咁評判咧就叫做梭訶提婆。咁而比賽嘅準則咧就係睇選手嘅射得準唔準啦，力度嘅大小啦，射程以及射出去嘅聲響大唔大嘅，而去計分嘅。咁呢個時候咧有一個叫阿難陀，阿難陀就係佛陀嘅堂弟啦。咁佢射程咧係可以去到2個驅盧車嘅。咁2個驅盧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去到2公里嘅，即係就等於呢個我哋通常射箭嗰啲都係幾百米嘅啫嘛。佢呢個可以射2公里嘅，咁就等於好似我哋嗰啲狙擊手咁啦，即係槍都可能去唔到。咁亦都係射中咗，用鐵嚟做一個圓形標靶嘅，中咗嘅。OK， 咁提婆達多嘅射程咧就遠1倍嘅，係可以射4個驅盧車嘅。咁難陀咧就更加遠，就可以射6個驅盧車嘅，仲命中距離添。咁啊，如果按依家嘅話咧，咁你想講佢係破晒健力士嘅世界紀錄大全嗰啲紀錄保持者㗎啦，成6000米都可以射中嘅，真係一啲狙擊手嚟嘅。你嗰啲 sniper 都去唔到。咁之後咧就有位叫摩訶南摩嘅大臣咧，即係耶輸陀羅嘅阿爸啦，嗰啲王者嚟嘅。咁佢又玩埋一份，咁佢竟然可以射出8個驅盧車嘅，真係難以置信。咁又中距離嘅。咁然後太子一拉弓咧，太子就射啦。咁一試嘅時候咧，咁啊把弓就竟然斷咗喎，碎晒。咁之後太子就問有冇一把更好嘅弓可以攞嚟俾我試下咧？咁樣。咁大王嗰陣時咧就非常之歡喜啦。咁話有一把弓就係你個祖父叫做獅子甲王。咁佢依家咧就擺咗一把弓喺天神寺入邊，仲用呢個香花嚟供養嘅，即係好似啲祖傳嘅嗰啲神弓咁樣。咁大王話啦，呢把弓咧係你嘅祖父留低嘅，冇人可以開到嘅，何況攞嚟射？你全城嘅人都開唔到噶啦。咁太子就啱晒，大王，咁你快啲攞嗰把弓嚟啦。咁之後咧，嗰把弓一到咧，佢就俾大眾嘅所有人，即係俾大家去摸下個弓先，試下拉開唔開到。咁果然呢個500個釋迦種嘅呢個童子咧，呢啲參加者咧都開唔到把弓嘅。咁個個人睇完之後咧，就將把弓傳咗喺太子手上啦。咁太子用左手拎起把弓，右手嘅手指嚟到拉弦。咁一開把弓咧，當時就發出呢個巨響啦，好似大爆炸咁啦。咁成個迦毗羅衛城嘅人咧都嚇咗一跳。做緊嘢，啪咁話咩事啊咁樣。咁太子一張開咗把弓咧，
就用右手攞箭，咁啊一拉就平空咁樣，即係一射，咁啊直接咧就射穿咗個板，咁啊穿過咗10個驅盧車嘅，即係1萬米啊，10公里，咁啊然後一直去，之後就去到天邊，之後就消失喺虛空之中啦。咁直頭就見唔到落點啫。咁呢支就應該係一支短程導彈嚟嘅，因為佢可以射10公里嘅範圍。咁之後嘅種種比賽啊，太子所有嘅項目咧都係最上最勝嘅。咁例如佢比斬嘢啊、劈樹啊、跳遠啊、馬術啊、唱歌跳舞，話所有做珠寶連賭博都比埋啊。但係太子都係最勝嘅。咁之後摩訶男王見到太子咁奇特啦，呢個唔係普通人嚟嘅，唔係人嚟嘅。咁佢就喺眾中之上，咁啊向太子懺悔，佢就話之前低估咗太子啊，輕視咗太子啊，原來太子咁優秀嘅，咁啊希望太子可以接受佢個女耶輸陀羅啦為妃啦。咁就係咁，太子咧就娶咗耶輸陀羅為妃啦，咁啊生咗個仔就叫做羅睺羅嘅。咁啊淨飯王咧就喺10年入邊咧，就令到太子就具足晒一切嘅娛樂啊，具足晒一切嘅五慾啊，好自在啊。咁呢個時候太子就有一位善知識係天人嚟嘅，咁嗰位天人咧就叫做作平天子。咁呢位作平天子咧就暗地裏咧就其實係好希望太子可以盡早出家啊，去成佛度眾生嘅。咁佢就暗中咧就去喺度用神通咧，就希望太子可以出家啦。咁當時咧呢個宮女啊，日日同太子唱歌噶嘛。咁唱歌嘅時候咧，因為天人嘅神力啊，咁佢唱出嘅歌聲竟然帶有呢個佛法嘅義理，有無常、苦空、無我嘅義理喺入邊嘅。咁佢嘅歌詞咧，仲係讚歎啲園林啊、花草樹木啊、雀仔啊，咁呢啲咁樣嘅歌詞嚟嘅。咁當時困喺宮中10年嘅太子咧，就忽然就想去出邊睇下呢個世界係點啦，因為聽到啲園林嘅一啲歌頌。咁啊，太子係叫馬夫去準備架車啦，咁啊出城，咁佢就想玩啦。咁啊，大王咧就好醒咁，先同太子咧就清洗晒所有嘅環境，咁啊好乾淨啦。佢用嗰啲香花啊灑滿晒個城啊，咁啊吩咐唔可以俾太子見到所有嘅老病死嘅狀況啦。一切唔吉祥嘅嘢咧，嗰啲屎啊咩啊，全部冇晒嘅。咁咧。太子一出到去啊，太子就由呢個東門嗰度出城去遊玩啦。呢個時候咧，佢喺街嗰度咧，呢個作平天子就變咗個老人，咁啊個樣就奇醜無比嘅。咁一般人見到咧都要心理輔導嗰隻嘅。咁啲人係啲牙係爛晒啊，啲頭髮又白啊，又稀疏啊。咁皮包骨，行路嘅時候仲趌下趌下，擔住支拐杖，好似企唔穩咁。咁因為太子10年喺個宮入邊咧，就淨係睇慣啲靚嘢。咁呢個突如其來嘅老人咧，對佢嗰種衝擊係非常之大嘅，可想而知。咁連一向慈悲嘅太子咧，都打咗個冷震。咁太子咧就明知故問咁樣去問呢個馬夫，咁佢就話：呢個係咩人咧？點解會同其他人完全唔同樣嘅咧？我好耐都未見過啲咁樣嘅人喺個世間嗰度。佢係一生出嚟係咁啊，定係唔好彩突然之間變成咁咧？咁呢個咁嘅馬夫咧，一向都冇咩文化嘅。咁突然之間就因為天人嘅力量啦，就好有智慧咁去回應太子啦。太子呢個叫老人，咁啊日積年月啊，就漸漸老化，咁啊氣力啊、樣貌啊，所有嘢都會喪失㗎啦。咁屋企嘅眷屬啊，一切醫藥咧都無能為力去改變呢個咁嘅事實。咁呢啲咧就係真係世間嘅大苦嚟嘅。咁太子又問：係得佢會老啊，定係我都會老啊？咁馬夫咧就會強調啦：太子，一切眾生都會老化嘅，連太子你本人都會老化，一切有生命嘅嘢咧都會老化嘅。咁太子當場咧就頹晒，冇晒心機啦。咁連城門未出咧，咁佢都要牽隻馬咁啊返宮休息啦。咁啊之後，從馬夫嗰度呢個大王咧就問太子去嗰度去遊玩好唔好玩啊？咁啊從馬夫嗰度咧，大王就知道咗佢心情唔好，咁啊怕會出家喎，咁啊又將嗰啲五慾嘅嗰啲 level 咧又喺度提升啦，咁啊更多嘅宮女、更多嘅酒咩慾啊，咁全部去滿足太子，希望
可以污染太子嘅。咁冇幾耐咧，太子又想去出城嗰度去觀賞下啲花草樹木啊，因為上一次去到城門就翻嚟啦嘛，咁啊梗係想出去啦。咁今次同上一次一樣，又係真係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啦。咁今次係見到個病人嘅。咁啊，太子明明已經學晒當時印度所有嘅醫方名啦，五名佢識晒嘅，但係佢仲明知故問咁問馬夫，佢話呢個係咩人啊？咩叫病啊？咁馬夫就答啦，咁啊四大不調，咁所以會病，坐立不安，又冇胃口食嘢啊，所有人都會病啊，太子你又一樣會病啊。咁太子咧又去回宮，咁又思維病苦呢樣嘢。咁又隔一陣咧，太子又出宮玩啦。咁喺中途咧，就離遠咧已經聽到一啲喺度有人喊嘅哀傷嘅聲音啦。咁行近啲咧，咁啊原來有一具死人，咁啊瞓咗喺個床嗰度。咁隔離咧，佢啲屋企人啊都喺度圍住個死屍咁樣要準備喪禮，咁啊喺度喊。咁啊當時有人喺度捶心口，喺度哭叫啦，有人拍打自己個頭啦，有人頭髮散亂啦。咁場面咧令到太子都有啲難免都有啲心酸嘅。咁啊問開又問啦，咁太子又問阿馬夫啦。咁啊馬夫呢個又係咩人啊？咁馬夫就答啦，呢個係一具死屍，佢嘅命根啊已經斷咗啦，好似木頭石頭咁冇分別，神識咧就會去到下一世，永遠就同自己嘅親人分離。咁所有人都會死㗎，太子你都唔例外。咁太子之後咧又回宮啦。咁但係太子今次回宮之後咧，自此之後咧就已經厭離晒世間一切嘅五欲嘅境界啦。成日喺宮中就喺度靜坐啊、思維啊。冇幾耐咧，太子又出宮啦。咁啊，今次咧見到一個出家人。佢啊剃除鬚髮啦，好安詳、好寂靜咁喺度行。咁個手咧就攞住支石像，地藏王菩薩嗰支石像，同埋攞住個缽嘅。咁啊着住一件啡紅色嘅袈裟。咁啊太子咧就俾呢位出家人嘅威儀啊，深深咁吸引啊。咁佢就去問馬夫啦。咁馬夫又答啦：呢個係出家人，咁佢對一切眾生咧都有慈悲心啊，去克制自己啊，去遠離一切惡行啊。佢修行威儀啊，行住坐臥都係保持呢個正念正知嘅境界。佢冇敵人啦，有平等嘅心啦。佢係依止山林而住啦，去乞食啦，維持生命啦。去追求一個能夠離開一切苦解脫嘅境界嘅。咁太子聽到之後咧，就非常之歡喜啦。咁啊，立刻咧就回宮啦。咁啊，唔係立刻咧就去到呢個出家人旁邊咧。咁啊，同樣問佢同樣嘅問題。咁啊，出家人咧就有同樣嘅答案，咁啊話翻俾太子聽啦。咁太子就恭敬咁頂禮咗呢個出家人，之後就回宮啦。咁回宮嘅途中咧，就有一個阿嬸，咁佢就見到太子喎，因為太子真係人見人愛，非常之靚仔嘅。咁佢就生起咗慾念。咁因為當時呢個印度人咧，咁啊好中意唱啲偈頌啊，好中意念詩啊咁啊。咁個女人咧就話啦：母有此子樂，一個母親啊有啲咁樣嘅仔啊，就會好開心啦。其父亦歡喜，阿爸又會好開心。女人有此夫，一個女人有咁嘅丈夫咧，樂過於涅槃，就會比解脫就更加快樂啦。咁啊，對太子生起咗慾心。咁太子聽到涅槃呢兩個字咧，佢好似聽唔到前面嗰啲嘢咁。咁啊，直頭開心過中咗六合彩咁啊！一個窮人中咗六合彩，開心過一個窮人中咗六合彩。太子即時就發願啦，我未來一定要得到呢種咁嘅涅槃境界。太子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有智慧嘅人嘅，所謂聞一知萬，去聞一樣嘢，去聽一樣嘢，去知道後面嘅1萬樣嘢，佢成個運作知道晒。佢見一樣嘢，可以明白後邊嘅所有原理。佢只不過係出咗個宮，出宮4次，見到老病死同埋一個出家人。佢就已經可以見到晒所有世間必然會遇到嘅8種苦，而且係所有苦都唔會離開呢8種苦。咁8種苦分別就係求不得苦啦，你想要得到嘅嘢得唔到啦；愛別離苦啦，你中意嘅會走啦；怨憎會苦啦，你唔中意嘅又成日跟住你啦；生老病死苦啦，呢4苦啦，同埋最後嘅五陰熾盛苦。就我哋嘅色受想行識，身心係不停咁喺度變嘅，不停咁喺度壞滅嘅，喺度影響緊我哋嘅。咁啊，太子啊預見自己將會面臨咁樣嘅苦咧，佢唔會覺得冇希望，
選擇去逃避，佢反而就好積極咁去放棄晒所有榮華富貴而去出家修行嘅，而最後佢係成功超越晒一切嘅苦嘅。咁太子可以預見自己必然會遇到百苦，咁其實我哋又有冇預見自己嘅百苦呢？考試壓力嘅苦，同身邊敵人朋友喺度明爭暗鬥嘅苦，件事本身冇苦唔苦嘅，因為我哋內心有煩惱，所以會導致我哋苦。咁佛話，如果你處理晒內心嘅所有問題，其實係困難嘅。但係如果你要處理晒外在嘅所有問題，係冇可能嘅。咁所以問題喺個心嗰度，我哋就要喺個心嗰度去解決個問題。如果我哋冇辦法好清晰咁了解我哋心中嘅苦呢，我哋就冇可能從呢個苦徹底咁解脫出嚟。譬如我同人鬧交嘅話，你唔搭嘴又點會鬧交呢？你唔親心，你唔衝動嘅話，你又點會搭嘴呢？咁所謂緣缺就不生啊嘛，啲油燈入邊嗰啲火冇油係閂唔到嘅。你要了解你自己當初點解會俾人激嬲咗，你緊張啲乜嘢，你睇清楚就得。你唔需要放下啲咩，你只需要睇清楚你點樣執着嗰件事，點樣生起個慾望，苦就自然會熄滅。由頭到尾都係個心變出嚟嘅感覺。如果你唔去肯定嗰個感覺呢，嗰個感覺就會消失。OK， 咁太子回宮之後呢，咁見到淨飯王啦，同埋一眾嘅大臣就坐咗喺個大典嗰度喺度傾嗰啲公事啦。咁太子呢，立刻呢，就去到大王嘅身邊咧，合掌恭敬咁同大王講啦。佢話：父王，我希望你可以聆聽我呢番説話。佢話：我要出家啊，我要求解脫苦難嘅一條道路。大王，一切眾生都會有生離死別噶啦，希望大王你理解啦。咁大王其實用咗29年去阻止太子發心出家嘅，動用國家嘅所有資源去娛樂太子嘅，咁又幫太子娶老婆。咁但係咧，呢個太子佢嘅億劫修行啊，佢嗰個業力，佢嗰個福德力根本就阻礙唔到佢呢個出家發心，根本就冇任何作用。大王最驚嗰樣嘢就終於發生咗啦。咁當時大王就成身震動啦，好似啲手手腳腳斷晒咁啦。咁啲淚水多到好似落雨咁啊，黑色暴雨啊。咁原來阿斯陀先講嘅係真㗎啊！大王就話啦：唉，我嘅乖仔，我嘅乖仔啊！我嘅太子啊！依家唔係出家嘅時候啊，乖仔，如果你聽我講啊，你唔好出家，你唔聽我講就係大逆不道嘅事啊！太子，你要繼承我嘅皇位，喺老嘅時候先至去出家啦。咁大王太子就話啦：大王，你唔好留戀一啲會無常嘅嘢啦，你唔好障礙我嘅出家發心啊！譬如有一個人喺一個火寨入邊，間屋着咗火啊，佢又有氣力，佢又年輕力壯嘅，你係絕對阻擋唔到呢個人逃出去嘅。何況人命無常，我寧願忍耐少少嘅離別之苦，喺我有限嘅時間咧就可以完成我嘅目標啦。咁一眾嘅大臣咧就好殷勤咁樣去阻止太子發心出家。大王就繼續喊到收唔到聲啦，咁太子就梗係好唔開心咁樣去返咗自己個住所嗰度，好靜咁樣坐咗喺度啦。咁啲宮女咧見到太子回宮啦，就梗係非常之踴躍開心咁，諗住去取悅太子啦，令到太子好開心啦。咁個個咧就喺太子身邊咧都非常之孝嘅。咁呢啲咁嘅妖媚姿態咧，就想令到太子產生一個慾念啦。咁但係因為太子成日思維世間嘅苦事啊，咁淨係諗住想得到解脫啦，咁佢對一切宮女嘅造作咧，根本就冇任何嘅貪欲嘅，甚至有啲討厭嘅感覺。咁突然之間咧，有個宮女啦，就將一個花圈套咗上太子個頭嗰個頸嗰度。咁太子粒聲都唔出咧，就除咗個花圈，將個花圈劈咗出去呢個窗外邊啦。咁呢個時候啊，大王就叫呢個國師個仔咧，就叫做優陀夷。咁佢就叫佢去同太子洗腦，咁啊希望唔好出家嘅，勸佢唔好出家嘅。咁優陀夷咧就咁啱嚟到啦，咁啊見到呢個掉花圈嗰一幕啦，咁啱就俾佢睇到啦。咁優陀夷咧就其實好叻講嘢嘅，咁佢就用呢個朋友嘅身份咧去勸導太子，應該要隨從世間嘅五欲啊，應該要令到啲宮女開開心心啊，咁先係做善事啊。咁太
太子就話啦：丘陀兒，我都已經好清楚明白呢個咁嘅世間五欲嘅一個相貌，但係無常敗壞呢個先係真理。呢樣嘢喺呢個世間先至可怕。你試諗下，如果所有你識嘅宮女都老晒嘅，都俾呢個老化奪去咗佢哋嘅美貌嘅，你眼望我眼，一啲都唔開心。有邊個人會中意咁蠢留喺呢個地方呢？咁太子同丘陀兒咧，一路傾咧，就傾到天黑啊，都勸唔到太子回心轉意。咁太子咧，最後咧就翻到宮中啦，又聽嗰啲宮女一齊喺度載歌載舞，直至到夜晚休息瞓覺啦。到咗呢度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啦。到咗呢個我哋話印度夜晚就分3個時段嘅，初夜、中夜同後夜嘅。到咗中夜咧，呢個靜居天嘅天人咧就下降呢個迦毗羅衛城，用呢個大神力令到所有嘅人好似捱過1個禮拜通宵咁，所有人身體沉重咧都紛紛入睡。直到呢個大部分人瞓晒嘅時候咧，太子就忽然間醒咗。佢見到嘅咧就係所有嘅宮女熟睡喺地下，就好似屍體咁，冇咩分別，死晒咁。自己咧就好似喺一個墓地入邊，啲宮女又衣衫不整啊，又流口水啊，有人失禁啊，啲樂器啊就劈晒喺地下啊，好核突嘅。太子就終於好清楚咁樣見到呢啲宮女嘅真正嘅相貌啦，又臭啦，又穢啦，處處不正啦。佢話淨係愚痴嘅人啊，先至會喺呢度生起貪欲心啊。之後咧，太子嘅善知識作平天子咧，佢就同太子講啦：太子，你而家可以逃出皇宮啦！今日係一切天人都希望你出家修行嘅大日子啊！太子咧就即刻着翻對 boot， 之後又望翻瞓咗喺自己張床嗰個耶輸陀羅佢嘅妻子，佢就話啦：呢度係我最後受五欲嘅地方，從今以後我永遠都唔再受五欲。講咗2次，呢個係我最後受五欲嘅地方，從今以後永遠都唔再受五欲。太子於是咧就行到出門外，合掌向天。當時咧就見到喺東方就有呢個提頭賴匝天王，同埋千萬億嗰啲咁嘅天神咧就圍繞嘅，仲有南方嘅毗樓臘叉天王，又係8000萬億部下嘅；西方嘅毗樓博叉天王，同埋北方嘅毗沙門天王，全部都係領住8000萬億嗰啲天龍八部咁樣嚟護送太子出家嘅。最後咧就有悉提盤因啦，即係33天嘅天主啦，就喺迦毗羅衛城嘅上空嗰度守護嘅。太子即時咧就叫醒馬夫，佢又話：馬夫，我哋依家要將隻馬王見跡帶出嚟。有一隻馬咧就係同太子同一日出世嘅，叫見跡，係馬王嚟嘅。叫馬夫即刻將見跡帶出嚟。馬夫咧就問太子啦：依家已經好夜咯，又唔適合出城玩又冇敵軍靠近係咩原因太子想取隻馬翻嚟咧？咁太子咧就用威德力去回答馬夫啦。佢話：有咁大個敵軍，你都竟然唔知道，就係生老病死啊嘛，就係我最大嘅怨敵。車匿馬夫你唔好違背我嘅意願，你即刻將隻馬帶出嚟。馬夫就照做啦。馬王見跡咧，一見到太子咧就身心歡喜，即刻大叫啦咩咁樣。一切嘅天人咧就即刻用神力去將呢個咁嘅聲音咧就收起咗啦。冇人聽到嘅。太子亦都好高興啦。用右手去摸隻馬嘅背脊啦。佢就話啦：見跡往昔你以前幫大王去呢個戰場上面打仗獲得勝利啊！今日你要幫助我求解脫之道我係為咗一切眾生嘅大利益、大勝利而去出家修行嘅。你一定要用盡晒你嘅力量我哋要走好遠嘅路，你千祈唔可以停落嚟。之後太子咧就同車匿咧就出到去城外面啦。佢回身咧就望住迦毗羅衛城，佢就發願，佢就話：我寧願跳崖自殺、食毒藥，乃至到餓死咧，
我都一日未開悟，能夠度眾生於出生死苦海啊！我永遠都唔會再入迦毗羅衛城。咁呢個時候咧，一切天人就皆大歡喜啦。咁佢就話：從今以後咧，嗰啲天人就話：從今以後啊，呢度就會出現一個大藥王、大醫王，滅盡眾生嘅煩惱之毒。咁太子啊同馬夫就一直咁跑，冇喘息，冇任何嘅聲音。咁城入邊嘅萬象咧，就顯得非常之寂靜。唯有太子同馬王嘅心咧係非常之鋭利嘅。咁佢哋奔馳如流星一樣，咁啊直到天光，已經行咗幾百公里。咁漸漸咧就去到一個苦行林，咁就係一個叫做拔騎婆仙人居住嘅地方。OK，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啊講到呢度，咁啊大家欲知後事如何咧，就請看下回分解。OK， 阿彌陀佛。我想回向嘅，大家係啦，大家跟住我念啦嚇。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阿彌陀佛。大家多謝法師。因為今日人多咧，